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溫哥華地產經紀 Cindy， 今日就好開心就同大家分享一個非常成功嘅故事。喺咁艱難嘅地產市場，我嘅客戶唔單止成功賣出佢哋嘅公寓，仲喺短短1個星期內順利完成驗樓同埋附帶嘅條件，最後仲買到一間寬敞嘅城市屋，而且價格遠遠低過呢一個市場價同埋 BC 政府估價。呢一個成果唔係偶然，而係靠清晰嘅策略、專業嘅準備，再加上客戶嘅信任同我哋之間嘅無間合作。恭喜我嘅客戶能夠咁快完成賣同埋買，真係非常值得慶祝。多謝你哋嘅信任，令我可以陪伴你哋走過呢一段買樓嘅旅程。即使市場艱難，只要有正確嘅策略同埋合作，成功依然可以達到。如果你想喺呢一個市場入市或者係放盤，記得揾我 Cindy 啦，幫你寫低屬於你嘅成功故事。恭喜我嘅客戶喺艱難嘅地產市場，佢哋成功賣出公寓，驗樓順利，附帶條件完成，仲喺短短1個星期內買到寬敞嘅城市屋，仲即時按揭獲批，做到真正嘅無縫過渡，仲成功換大屋。呢一個成果凸顯咗專業策略、客戶信任、緊密合作。祝你哋交易完成順利，新居生活愉快。諗住放盤，快啲揾 Cindy 傾下策略啦！尋覓理想家，揾樓揾家家，快着 Dream Home，build your future。